好啦，咁我哋先介紹第一部啦。呢部我哋叫做1號機Retro Booth 係啦，咁佢有一個相當唔錯嘅外形啦。好多時候咧就襯翻婚宴場地嗰啲 decoration 啦，因為佢有個木紋咁樣啦。高度咧大約係165 cm 度啦，同我差唔多高度啦。咁其實佢佔個空間咧就係咁多度嘅啫。咁需要拍攝嘅範圍咧就係都係一籃就到啦，咁多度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機身就咁多度啦，係啦。咁佢有個氣氛燈嘅，係啦。拍攝相機隱藏咗喺度啦。佢會埋個閃光燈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影相咧最主要係用個閃光燈嘅，係啦，個屏幕就係呢度，屏幕喺度都係 touch mon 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咁第二部，好啦，第三部我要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叫佢做5號機嘅 Number 5嘅 Mini Booth 啦，咁成部機係白色嘅，好簡約嘅，咁就係金屬機身嘅，咁有啲工業風啦，咁如果你擺喺啲酒店裏邊嘅 ballroom 咧，咁佢又係好多時啲 ballroom 咧就比較係嗰個主題咧係黑白色啊，或者成個 frame 係黑白啫，咁就會襯呢部嘅，就唔需要咁多花紋嘅，係啦，咁佢都係一個 touch mon， 有個相機喺度啦，咁有個氣氛燈。高度咧都係165 cm 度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拍攝嘅距離咧同頭先嗰兩部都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都係一個 touch mon 啦，係啦，都係即影即有。頭先我講咗3部機啦，咁其實佢哋個系統咧都係一樣。呢個都係佢最多客人查詢嘅，係啊，會唔會有啲嘢？咁其實冇乜分別嘅啫，系統係一樣嘅，都係即影即有啦，10秒啦咁樣，主要都係外形嘅分別咯，係啦，咁睇下自己中意邊一部啦，或者配合翻現場嘅場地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嘅你到時有咩需要查詢嘅，可以直接 DM 我啦，或者 WhatsApp 我 man 就得嘅。好啦，咁下條片再見咯。